即係聖靈降臨日嚇，五旬節嘅週日嚇，咁所以咧講呢個題目真係非常之貼切嘅。咁咧最近係咪大家可能都會比較少見到我啊？成上個月咧，我差唔多，我可能唔覺，大家唔覺我冇喺度。我有30日咧，其實冇返到教會。咁原來咧，我係去咗帶咗媽媽咧，就返咗去馬來西亞。咁喺過往嘅30日咧，就我去咗差唔多4個國家。咁當你去到一個新嘅國家，每一次落機，其實你最緊張係乜嘢啊？有冇啊？大家會點啊？第一樣嘢就即刻點啊？WiFi 啊，電話係嘛？我都係啊，我老公都係。喂，你記得啊，上網啊，記得買 SIM 卡啊。咁我發覺喺嗰30日裏邊咧好緊張，要買4個 SIM 卡，因為我咧就分別去咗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啦、台灣啦、香港啦。咁即係呢個網絡咧，對我哋而家嘅日常生活咧，其實真係都幾緊要嚇。即係我成日都想要俾啲網絡覆蓋。咁但係我哋有冇諗過，其實咧，我哋即係都係需要有聖靈覆蓋嘅，係嘛？聖靈喺我哋嘅當中。咁但係咧，當我睇翻我自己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哇！原來我上網嘅時間咧真係好多。大家有冇諗過下？其實一日裏邊你用咗幾多時間係對住個手機上網？OK， 咁呢度俾少少 statistic 大家睇下，差唔多1/4嘅時間，呢個係一個網上嘅一個統計。我哋用咗差唔多1/4嘅時間，即係如果你用咗差唔多8個鐘頭瞓覺，8個鐘頭係食嘢、洗手間去沖涼，即係其他時間 basically 咧，你可能咧真係好多時間咧都係上網。咁當然有時上網係工作啦嚇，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可能用咗佢咧，就即係我自己講緊咧，就係一睇 YouTube 咧就一路睇一路睇。咁所以咧呢一次準備呢個聖靈嘅呢個同在嘅呢個題目咧，亦都俾我再一次咧去睇翻，我係咪真係同聖靈咧係時常咧係好緊密咁樣一齊生活？係咪淨係咧我成日揸住個手機，淨係同個 WiFi 一齊生活啊？咁所以喺我哋開始今日嘅活在聖靈同在嘅題目之前咧，讓我哋一齊有個禱告好嗎？感謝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今日係你復活嘅第7個主日，亦都係聖靈降臨嘅主日。你將你嘅生命獻上俾我哋，亦都真係差派你嘅聖靈與我哋同在。呢個保惠師，我哋祈求今日聖靈今日係真係恩膏我哋在座嘅每一個弟兄姊妹。聖靈啊，進入我哋嘅心裏，令到咧我哋嘅靈裏柔軟謙卑，讓你咧亦都打開我哋嘅耳朵，讓我哋聽見處處都係福音。聖靈啊，打開我哋嘅眼睛，看見你喺我哋嘅身上，我哋嘅周圍都係有神蹟，亦都更加係省察我哋，讓到我哋嘅靈命咧個觸覺咧係敏銳，因為我哋想更加親近你，我哋想與你一起。聖靈啊，我哋亦都藉住今日嘅題目，我哋想更加認識你。祈求聖靈賜下我哋呢一個信心，亦都求聖靈咧，好似恩膏咁樣，真係恩膏我嘅嘴唇，去宣講你嘅話語，耶穌基督你嘅話語，讓我為你作見證，亦都讓弟兄姊妹一齊為你作見證。以上嘅禱告乃係奉主基督聖名而求，阿門。好啦。嗱，今日咧其實經文就唔多，得3個經文嘅啫。咁因為我哋暫時咧唔會逐一讀出，因為咧當我哋講到個經文嘅部分咧，我哋會一齊去睇呢個經文同埋一齊去讀嘅，好嘛？咁但係若果而家大家弟兄姊妹手上有Bible 啦，或者係呢個 Bible Apps 咧，你亦都可以將佢翻到去使徒行傳先，因為今日嘅題目咧好多都會係使徒行傳嗰度攞出嚟參考嘅。嚇，《使徒行傳》啦，第1章或者第二章嘅。好啦，咁今日係五旬節嘅週日喎，知唔知五旬？大家知唔知五旬係咩意思啊？五嘅乜嘢？50係啦，50日
係啦，咁咧五旬節咧就係耶穌復活之後嘅第50日，所喺聖靈降臨嗰日發生嘅事情。咁咧喺經文嗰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嚇，即係喺耶穌受害之後復活，佢咧翻嚟顯現俾門徒嚇，一齊同門徒一齊咧係共一齊生活咗40日，然後過咗10日之後咧，就係喺《使徒行傳》2章1節嗰度講到五旬節嘅到了。門徒咧都聚集在一起，真係係等緊呢個聖靈嘅降入。所以咧五旬節咧，亦都如果咁計嘅話咧，大家仲記唔記得今年嘅復活節係4月邊一日啊？18嗰個係受難節啦。咁所以星期日嗰日係4月20日。咁如果大家話好快去翻下嗰個 calendar 咧，今日咧其實就係第50日。所以今日咧我哋就係五旬節呢一日。咁我哋睇下咯，我哋而家大家係咪都係大家弟兄姊妹？我哋都係耶穌嘅門徒，我哋都係聚集在一起啊！所以其實今日嘅境況咧，都好似有少少似聖靈降入嗰日咁樣喎，聚集在一起。我哋期盼住咧聖靈再一次充滿我哋。好，咁可能大家都會講聖靈降臨日。咁當中咧，耶穌基督咧都同佢哋門徒喺《使徒行傳》1章5節嗰度講到，佢話約翰係用水施洗，但係不多幾日，你哋都要受聖靈嘅洗。耶穌喺呢度同門徒講咗，你哋將會受到呢個聖靈嘅洗。咦？可能大家會有個疑問，咦？我大部分都可能受咗浸禮啦，又或者將會喺6月嘅時候咧，有啲弟兄姊妹咧報名會受水禮係嘛？係。咁我再講一講啦，係。咁喺馬太福音咧，約翰咧亦都咁講，佢話咧，我會用水為你哋施洗，叫你哋悔改。但係喺嗰個我以後來嘅能力比我更大嘅，嗰個係耶穌基督啦。我就是給他提鞋也不配，佢係要用聖靈與火為你哋施洗。咁呢度又再講到一次，約翰亦都講到一次，就係咦，水洗又有一個叫聖靈嘅洗咯，係咪啊？咁可能大家就話咦，係咪同一樣嘢嚟㗎？我受咗水洗啦，牧師嗰陣時同我水洗嘅時候，其實都奉咗聖父、聖子、聖靈，係咪都應該洗咗㗎啦？咁咧，我記得咧，舊年咧，牧師咧曾經同我哋講咗親愛嘅聖靈呢個課題。如果大家仲記得嘅咧，佢就形容，我覺得呢個形容好貼切。佢話咧，喺聖靈其實都係同我哋同在，因為其實我哋相信耶穌，我哋能夠係認耶穌係我哋嘅主嘅時候，其實都係因為聖靈嘅感動。其實聖靈已經同我哋同在㗎啦。就好似你置身喺聖靈，就好似一個汪洋咁樣，一個海洋咁樣。所以當你水洗嘅時候咧，你都係置身於喺聖靈嘅同在。但係聖靈嘅洗係咩？聖靈嘅洗咧，就真係將呢個聖靈咧係注入，係充滿我哋。就好似你有水，但係咧你要飲落去，充滿你自己。咁呢個咧可以咁講，就係聖靈嘅洗啦。就係讓到聖靈咧，唔單止喺你嘅周圍，而係進入你嘅生命，不斷咁樣去更新，去令到你咧成為一個更像主嘅人。所以希望咧，大家今日咧，可能有啲人話：哎呀，我水洗咗啦。但係聖靈嘅洗係乜嘢？讓到你更加清楚嘅時候咧，喺以下可能之後幾個禮拜會再更加深入咁講到聖靈嘅洗嘅時候咧，讓到大家都能夠渴望咧係能夠有呢一個聖靈嘅洗，讓到咧聖靈係充滿我哋嘅生命，好嘛？係啦，咁所以咧，我想大家都鼓勵大家你望一望隔離，你話你要被聖靈充滿，鼓勵大家啦，我要被聖靈充滿，讓到大家咧都喺。真係喺五旬節嘅今日咧，係有呢個渴望，好嘛？有呢個渴望，冇錯啦。咁咧，其實我自己咧，有可能有啲人就係咪要一 part part 嚟㗎？係咪要信咗上帝、認咗罪、水洗、聖靈嘅洗咁樣嘅嚇？咁其實我自己嘅經驗咧就唔係嘅。我信咗主之後咧，
弟兄姊妹帶咗我信主之後咧，其實咧就未水洗嘅。咁但係咧，我哋嘅小組咧就會同我講話啊，你點樣幫助你祈禱啊？我哋有呢個聖靈嘅洗啊，咁或者咧你可以亦都求求上帝咧係俾你呢個方言禱告。咁其實對我嚟講就好順理成章，求咗，跟住咧我就用咗方言去幫我自己去禱告，咁然後咧差唔多半年之後咧，我先接受水禮嘅。所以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就話：我係咪要水洗先？冇所謂嘅，你可以信咗主，你渴慕聖靈進入你生命，你就可以有呢個聖靈嘅洗噶。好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睇一睇下一個就係咁聖靈嘅工作。咁呢個聖靈俾到我哋有咩用啊？唔通即係好似水洗咁樣就係一個儀式？唔係，聖靈嘅洗咧係讓到咧我哋嘅生命咧係靠住聖靈咧係能夠得着能力嚇，得着能力做咩？做神嘅工作，亦都靠着聖靈嗰個嘅更新咧，讓我哋咧係面對每一日。頭先 Rebecca 都有講到啦，人生裏邊有好多低谷。亦都有時咧會係好多好令人擔心嘅嘢。聖靈就好似一個保惠師咁樣，係伴住我哋，去為我同我哋咧一齊去經過呢啲嘅高山低谷嘅。咁讓到我哋一齊咧去睇下咧呢一個使徒行傳1章8節，話到俾我哋聽聖靈嗰個工作係乜嘢。我哋一齊去睇下先。係啦，就係，sorry 嚇，係，讓我哋一齊去讀呢一個《使徒行傳》1章8節，好嗎？1、2、3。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所以聖靈係降臨喺邊個身上啊？我哋全部喎，係嘛？咁我哋可以得到乜嘢啊？得到能力，為咗乜嘢啊？為咗做咩啊？見證。喺邊度做見證？全部。你嘅撒瑪利喺邊度啊？你嘅猶太全地喺邊度？就係我哋嘅周圍。係嘛？就係我哋嘅周圍，無論係我哋屋企、我哋嘅工作、我哋嘅家庭、我哋嘅周圍，就係我哋嘅撒瑪利亞，我哋嘅地極，係啦。咁即係主。好啦。咁頭先講咗關於嗰個五旬節嘅背景啦。咁我哋都要想認識下，我哋將會認識聖靈喎。可能大家都話：我知聖靈係邊個？聖靈咧係三一神中嘅一位。只不過係唔同位格嘅其中一個神。咁喺創世紀嘅時候咧，已經出現咗有聖靈啦，唔係淨係五旬節嘅時候話聖靈降臨啦，嗰日先有聖靈。其實聖靈咧就喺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咧，耶穌基督天父聖靈都係一齊已經喺嗰度啦。創世紀1章2節講到地係空虛混沌，原面黑暗。當時所有嘢都未做嘅，未創造嘅，但係神嘅靈咧就喺運行喺水面上，咁然後有天有地，有海，跟住創造咗人。咁所以咧創世紀話到俾我聽，上帝嘅靈已經喺嗰度，已經係喺嗰度啦。咁若果我哋大家可能都有去上過我哋之前有啟示錄嗰個嘅系列，係嘛？成日都會聽到就係聖靈同眾教會講喺最後一篇嘅聖經裏邊咧，都成日重複聖靈同眾教會講。所以咧聖靈由始至終都係同上帝同在，係神三一神中嘅一位。好啦，咁聖靈嘅名。咁喺舊約啦，好多時候我哋會聽到就係話聖靈個名咧就未提到好似新約話佢係一個保惠師、一個安慰者嘅。喺舊約嗰度咧，佢就會講到聖靈個名其實就係神的靈、耶和華的靈，係啦。喺以賽亞書61章1節講到主耶和華嘅靈喺我身上，因為耶和華用膏膏我，
所以聖靈亦都係耶和華嘅靈，神嘅靈。咁而喺新約咧，記唔記得之前我哋亦都睇咗約翰福音，上帝耶穌喺未釘十字架之前咧，就已經同門徒講：我會咧要求父會差派一個乜嘢啊俾我哋啊？保惠師係嘛？咁其實呢個保惠師，我覺得咧呢個名真係好好，即係咧保衛咧，佢唔係用嗰個防衛個衛，唔係淨係企喺度咧幫我打仗，而係咧冇錯，佢都係會同我哋一齊爭戰，保護住你嚇。有咩事，聖靈咧就會保護住你。但係同時間咧，聖靈亦都有一個好溫柔，好似媽媽咁嘅角色，係慰問你、慰住你、俾恩惠你嘅。所以聖靈咧係陰柔並重啊，係嘛？係真係咧，不單止係保護你，亦都係咧係去安慰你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問你聖靈嘅名係咩啊？係耶和華嘅靈，係神嘅靈，亦都係喺耶穌講呢個係一個保惠師。咁咧好多可能有啲人就話聖靈聖靈係一樣嘢嚟嘅，唔係啊，聖靈係一個人嚟嘅，即係好似耶穌基督係一個人，有人格嘅，佢會講嘢嘅，佢唔係撳掣就播出嚟就你要聽我說話，佢係一個咧明白我哋心意、審察我哋嘅心意，然後咧會同我哋說話嘅，係一個好有人性嘅神嚟嘅嚇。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大家身邊有冇好朋友啊？有。Matty 岌晒頭，你嘅好朋友有冇喺你身邊啊？都有啊！哦，真係好啊，真係幸福。你如果有好朋友，你通常會點樣對你好朋友㗎？嚇，會點啊？真心係啊，好真心。當真心有咩動作㗎？我就唔真心俾你睇咁啊！你有咩點樣對佢㗎？好朋友打電話俾佢，仲有咧？sorry， 同佢食飯啊？係食。你好想同佢一齊係嘛？你會唔會想話我啲個好朋友都唔係好想見佢？唔會啊！我自己咧就今次頭先講啦，我都翻咗去馬來西亞啦，如果香港啦。咁我有一個好朋友其實唔止，我有其實真係好多好朋友。咁就係講緊我呢一次 trip 咧，就有3個好朋友。咁咧佢哋分別都唔喺我身邊嘅，一個喺英國。一個喺馬來西亞，一個喺新加坡。咁跟住我就我就嚟啦。不過咧我就未必會去見到你哋。咁但係咧神真係好神奇，佢就令到咧其中有一個好朋友咧，就啱啱喺呢個時候咧就嚟會經過香港。咁嗰啲時間咧就係淨係經過香港1個禮拜。咁另一個朋友咧就會去馬來西亞，又係幾日。咁新加坡嗰就不嬲都係新加坡，但係其實我本來冇去新加坡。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哇，我真係好掛住我嘅好朋友，好想同佢哋見面。你知唔知我點啊？我就 cancel 咗我張回程機票，我就點咧整到咧自己嘅時間咧，能夠喺馬來西亞幾日同阿師一齊喺香港咧，明明即係都唔使停留香港，我就點都要住一晚，同我個好朋友食一餐飯，就為咗食一餐飯。咁當然新加坡嗰個咧，亦都係同佢真係有一個好好嘅交往。所以好朋友你係想多啲係嘛？即係你會話朋友夠啦。我覺得你個友情已經差唔多啦，我唔使咁多啦。好朋友得啦，唔會㗎嘛。你會想再多啲，想同佢見面係嘛？其實聖靈咧都係一個好似朋友咁樣，佢係一個人嚟㗎，佢都需要你去接近佢。耶穌話俾咗你，咁你要同佢一齊啫㗎嘛，係嘛？所以咧，讓我哋去睇一睇呢一個使徒行傳呢一個經文嚇。我要翻去前面，唔好意思啊，翻去前面，我哋睇一睇呢一個使徒行傳2章1至4節，我哋一齊讀出好嘛？5旬節到了，門徒都聚集在一處，忽然在天上有響聲下來，好像一陣大風吹過，充滿了他們所坐的屋子。日有舌頭如火焰顯現出來，分開落在他們各人嘅頭上。
他們都被聖靈充滿，按住聖靈所賜嘅口才，說起別國嘅話來。係啦，咁咧呢一段經文咧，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喺裏邊咧，我哋可以即係略略都睇到聖靈嘅一啲特性啦、性格啦。因為當我哋想認識朋友嘅時候，我哋梗係想知道佢嘅喜好、佢嘅特性係乜嘢。如果唔係，佢真係聖靈喺你面上突然間忽然出現啊，你都唔知係邊個。所以我哋咧要認識聖靈。好，我哋去翻頭先嗰度。OK， 好啦。咁咧頭先講到五旬節喎，門徒都聚在一起喎。忽然天上有響聲下來，忽然天上有響聲下來。大家記唔記得當耶穌基督係俾約翰施洗嘅時候咧，喺馬可福音亦都講咗，聖靈咧好似乜嘢咁啊？係天上落嚟啊，鴿子啊！啲鴿子啪啪啪啪啪嘅時候，你會有咩發生啊？啪啪啪啪啪，風啊嚇！所以咧，啲鴿子又嚟，即係聖靈如風，聖靈如鴿子。咁其實聖靈亦都咧喺頭咁落嚟嘅時候咧，又俾我諗到咧，聖靈如恩膏嚇。如果大家仲記得之前阿 Samuel 牧師咧講到話亞倫咧俾個膏油膏頭嘅時候咧，佢啲油咧點㗎？想象下，由頭淋到邊啊？你冇鬍鬚 ，Pastor 你冇鬍鬚，你有咩啊？你有美髮嚇，啲頭髮，跟住咧衣襟。咁咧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咧，就係有時我祈禱嘅時候，隻聖靈咧好由頭咧淋到落腳，即係嗰個感覺咧就係縮滿住你。聖靈真係咁樣噶，佢唔會慳啲，俾少少你啦，唔會有，佢係成個咁樣充滿你嘅。聖靈係好慷慨嘅。又或者而家天氣凍係嘛？喺度凍啦，哇好凍，翻到屋企真係想沖個熱水涼，開住嗰個盆啊，熱水咁樣，哇縮滿晒，令到你溫暖。嗰種就係聖靈嘅特性，去充滿你。咁然後亦都講咗話，聖靈咧好似一陣大風吹過。頭先講咗啦，聖靈就如風。點樣去理解呢樣嘢咧？大家不如攞個手出嚟喺你嘅嘴巴，唔好呼吸住，有冇感覺？試下，呢個就係風啦。即係原來咧，就好似呢個風咁樣，聖靈如風咧，就喺我哋嘅呼吸，喺我哋氣息之間，喺我哋講嘢，當我哋行動嘅時候，聖靈就會工作，就好似咁樣。我記得咧最近咧有個導師同我講，佢話咧你知唔知其實咧每一個呼吸你都可以感受到神嘅同在，聖靈嘅同在。我話點樣啊？佢話咧以色列人咧，即係嗰啲猶太人咧，佢哋咪唔驚唔夠膽講，好似我哋咁話上帝，唔會咁講，佢就呀嘿咁樣嚇，佢哋唔講嘅，佢哋會點咧？唉，佢哋咧就用呢個嚟代替，就係嗱，你試下吸氣，唉，大聲啲，唉，其實就係呀唉，原來佢就係用呢個呼吸就代替咗神嘅名啊！原來神就存在喺我哋嘅呼吸之中。係啊，喺創世紀嘅時候，神咪就係將嗰個靈吹入咗亞當，咁然後亞當就有咗生命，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係嘛？所以神喺我哋嘅裏邊㗎。咁然後你話啦，風聲，神會唔會講嘢㗎？有冇聖靈會唔會講嘢㗎？有冇講嘢？會唔會同你？會啊！我想問你啊，聖靈講嘢嘅時候大聲定細聲㗎？細聲啊？會唔會有時大聲㗎？喂，depends 嘅嚇。聖靈咧有時會咧好溫柔嘅，佢同你細聲，喂，你唔好咁啊嚇咁。但係有時咧聖靈咧亦都想你 stop 唔好做一啲嘢嘅時候咧，佢會大聲咁啊，喂，唔好咯嚇。所以聖靈會因着嗰個情況咧，好似用聲音咁同你説話。好啦，咁聖靈咧，亦都喺呢一度咧，第三節嗰度講到咧，又有舌頭如火焰顯現出嚟，分別落在各人嘅頭上。咁咧，聖靈亦都好似火咁，係啦。火有咩作用啦？嗰陣時
Pastor Virginia 都講咗，通常咧我哋要消毒咧，咪將啲嘢喺度火嗰度彈下嘅，係嘛？係消毒作用、煉淨作用啊！咁樣以前我哋學針灸嘅時候咧，未有一次性嗰啲針嘅時候咧，我哋係翻用㗎。我哋點消毒啊？要燒佢啊，係煉淨、係消毒㗎。就好似神咧，靠住聖靈咧，可以煉淨我哋嘅生命。所以有時咧，聖靈工作嘅時候咧，唔係次次都，唉，你好乖㗎咁樣嘅，唔係次次都好似話好溫柔。有時咧，佢會係都嚟得咧，都幾嚴厲嘅喎。為咗咩啊？為咗就係我哋嘅生命得到改造咯。咁另外咧，跟住佢又講喎，佢話聖靈降臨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被聖靈充滿。係啊。頭先都講咗啦，聖靈唔會少少咁嚟噶。當你願意俾聖靈充滿嘅時候咧，你預咗噶啦，佢就真係成個無孔不入咁樣去充滿你嘅內心。點樣解釋咧？有時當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會發現，我哋有啲自己覺得都唔係好大問題嘅問題啊。聖靈會提醒我哋，咦，呢啲係唔好嘅嘢嚟嘅喎，你要改喎。咁但係我又想同大家分享，有時我哋都會覺得係啊，我哋真係唔係咁好啊，我哋真係唔值得啊！侍奉啊，我咁差，我咁即係會覺得好後悔，覺得好慚愧。冇錯，聖靈咧係會令到我哋咧知罪，但係咧聖靈同唔好嘅靈咧有個好大嘅分別。唔好嘅靈咧係會令到你知罪。然後話俾你睇下，你咁都得，唔好侍奉啦，唔得噶你，可以令到你後悔、慚愧、無地自容、一文不值。聖靈唔會，聖靈令到你知罪，然後悔改，呢個係最大嘅分別。聖靈係會幫助你改變、更新，令到你咧更加像耶穌。因為聖靈就係想你像耶穌啊嘛。但係相反嗰個唔好嘅靈咧，就係你離開啦，你走啦，你係唔啱嘅，唔好啊。所以當大家去真係知罪嘅時候，你要求聖靈，聖靈你幫助我啦，因為我知道咧你會幫助我改變。OK， 所以聖靈係一個咁好嘅朋友。你想唔想被聖靈充滿啊？想唔想？同隔離嗰個講，我想被聖靈充滿。係噶啦，應承咗噶啦。好。咁之後咧，亦都講咗就話，當咧聖靈充滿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按着聖靈所賜嘅口才，説起別國嘅話來嚇。咁當然呢度係講方言，講例如可能講緊就話，我明明唔識講西班牙話嘅，聖靈充滿咧，我能夠講咗別國嘅話來。咁方言呢一個 topic 咧，之後咧我哋有Pastor John 係咪為我哋去解釋嘅？咁但係呢個證明咩咧？就係當你被聖靈充滿嘅時候咧，唔係乜嘢都冇發生嘅，你會發現聖靈嗰個能力喺當中。你點樣發現啊？你會發現嗰個聖靈嘅恩賜啦，或者工作啦，甚至喺你嘅生命裏邊咧，會活出聖靈嘅果子。呢個就係我哋可以真係睇到、摸到聖靈嘅。好。咁好啦，大家咧好似咧都聽到就話呢個聖靈呢個朋友真係唔錯啊，係咪唔錯啊？係啊，錯好唔好啊？幾好啊？好好，想唔想成日同佢一齊啊？想，係咪真係想啊？係。咁咧我都好想，咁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呢個點樣可以幫助我哋時時凡事都同聖靈一齊？有冇過馬路紅綠燈？最近大家都揸車多，好少過馬路係嘛？或者你揸車啦，都會睇到紅綠燈啦，係嘛？咁我諗大家想象下啦，即係你過馬路你去到，好多車經過，咁你會唔會見到綠燈喎？你會點啊？如果見到綠燈，你會點啊？就咁係啊！我話 James 會鬧你㗎，係啊，因為嗰陣時咧，係我老公成日都同我講，喂，你見到綠燈你都唔好照行啊！有啲車冇眼㗎，試過啦，
綠燈咧都俾車斑馬線佢都唔停你啊！唔好講綠燈，有㗎，係咪啊？所以綠燈你行之前你都望下咯，係咪啊？黃燈啊，黃燈啊更加啦，紅燈啊，停啦，係嘛？喂，但係咧，我想嚇係啊，阿 James 嚇鬧你啊！但係我哋有時咧，我哋嘅生命咧、靈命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就我自己啦嚇，我自己講緊就好多時候綠燈即係明知都得㗎啦，我唔係好求聖靈啊，得㗎啦 ，common sense 啊，得㗎啦，即係我老公成日講，你用 common sense 咪得咯嚇。咁最近我又同佢講，唔係 common sense，Holy Spirit sense 啊，係啊，有時我哋會覺得啲嘢明明都得㗎啦。得啦，唔使求聖靈啦。黃燈，揾下邊個幫得啦。黃燈都變綠燈啦。但係咧，我哋可能紅燈嘅時候，我哋就會聖靈啊，呢個嘢我唔得啊，我哋求。唔係啊，我哋無論我哋生命裏邊嘅綠燈、黃燈、紅燈，都求聖靈，好唔好啊？好，好。咁我咧幫助大家咧點樣去傳譯呢個嘢啦。等你過馬路之前咧，你過馬路嘅時候，你會點啊？即係綠燈嘅時候，你會點啊？你唔好直過喎，你都要等候聖靈。凡事啊，呢樣嘢好得意嘅。最近咧，我都即係同仔講，我好中意夜晚咧，每日山街起身食薯片。咁有一日咧，我就話聖靈，薯片呢樣嘢雖然唔會對我造成咩大害，但係我要求聖靈阻止我。得㗎，凡事雖然好少好少嘅事，但係我求聖靈你。嗰一刻我就放低咗包薯片。綠燈嘅時候咧，都要求聖靈，靜候聖靈。紅燈、黃燈，當你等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如果你等嘅時候，你會點啊？快啲啦，係嘛？你都想快啲，但係其實冇得快啊，預咗啊，政府預咗啊。不過你都會點啊？撳嗰個等候掣嚇。有冇人好似我咁？係嘛？唔緊要。你可以，只要你求聖靈，你可以深切咁求聖靈。咁當然咧，下幾個禮拜咧，亦都會講到咧點樣用聖靈去方言嘅禱告咧，就更加令到咧等候嘅時候咧係有呢一份嘅耐心嚇。所以咧，我哋等之餘咧，我哋都要祈求聖靈。好啦，轉燈啦，過馬路啦。眯埋隻眼過係咪啊？得唔得？綠燈喎，等咗㗎咯喎，使唔使？係咪眯埋隻眼過啊？阿 James 可唔可以眯埋隻眼過啊？梗係唔得，應該點啊？都要睇下周圍啊，都要依靠聖靈啊。仍然依靠聖靈，唔係話得啦，奉旨啊，依靠聖靈。咁過完馬路之後咧，當然我哋個個過完馬路，過完馬路，咪喺呢度咧，我哋想顯示咧就係過完馬路之後，你睇到聖靈喺你生命裏邊嗰個大能，嗰個保護，得唔得？所以過馬路四部曲。就可以幫助到我哋咧，時時同聖靈一齊。我哋要過馬路，要乜嘢聖靈啊？第一，等候聖靈。有時好多嘢咧，我哋 pause 或者你停一停。有時聖靈好得意嘅，佢明明知道可以做嘅嘢，突然間等等等緊嘅時候，你好心急或者點嘅時候，你要乜嘢聖靈啊？祈求聖靈嚇，過緊馬路時，你仍然都要依靠佢。過完啦，事情 OK 啦，睇到聖靈嘅大能，下一次你會更加等候佢，你會更加祈求佢，亦都會更加依靠佢。咁呢個咧就係幫助大家咧點樣去同聖靈緊密在一起。咁我知道可能當中有啲唔知會唔會係講英文嘅人，我好中意用啲3P 4P，你都可以用 P 嚟代替啦，就係3P 4P 嚟幫助自己嚇，就係 pause P， 第二 prayer 求聖靈嚇，其實中間有一個咧 depend 聖靈咧，我哋用咗 partner with 聖靈，跟住第四咧就睇到聖靈嘅大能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嘅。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亦都對到最後一個經文嘅關鍵經文，我哋想大家咧一齊，亦都要同我一齊去讀呢一個經文，睇唔睇到？睇到都幾清楚，係咪啊？係，好。咁我哋一齊嚟讀呢個約珥書
2章28至32節啦。以後我要將我的靈灌溉凡有血氣的，你們的兒女要說預言，你們的老年人少年人要見異象。在那些日子，我要將我的靈灌和侍女，在天上地下，我要顯出奇事，有血，有火，有煙柱，日頭要變為黑暗，月亮要變為血。這都在耶和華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之前。到那時候，凡求告耶和華名的，就必得救，因為照耶和華所說的，在錫安山耶路撒冷必有逃脫的人，在剩下的人中必有耶和華所召的。咁咧喺呢一個約珥書嗰度咧，其實阿保羅咧亦都係同咗班門徒咧係去講翻呢一個經文嘅。咁當然一陣我會話俾你聽，中間有少少唔同，但係個原因點解佢會用咗呢一個約珥書一個比較古老嘅語言喺佢哋之前嘅語言咧？佢就講到就係呢個語言咧，聖靈降臨呢一個情況咧發生咗啦。喺當時嗰五旬節嘅時候發生咗啦。佢話神咧要將佢嘅靈澆灌喺邊度啊？澆灌喺所有人啊！佢覆蓋咗你唔係男人、女人、老年人、少年人，所有人啊。同埋咧澆灌咗之後，我哋會係睇到嗰個澆完灌就係咁，唔係淨係除咗喺你生命嘅改造，你亦都會睇到嗰個奇事嘅跡象。而我哋亦都知道咧，我哋今日五旬節，我哋都係呢一班嘅人，我哋都係呢一個可以蒙受祝福、被聖靈澆灌嘅人。而我哋咧亦都會睇到呢啲奇事。而咧真係感謝主，因為我哋都係耶和華所召嘅呢一班嘅門徒，呢一班神嘅兒女。我哋喺呢個語言裏邊，你我都係有份嘅。你覺得自己有冇突然間高咗？你有份㗎，聖靈係澆灌你，亦都能夠咧藉住聖靈咧係行出聖靈嗰個嘅奇事同埋神蹟嘅。好啦，咁咧我想同大家有少少當阿保羅咧去選自呢個經文嘅時候咧，佢中間有少少嘢唔同嘅，我就係講嗰少少嘢唔同。佢就喺約珥書咧嘅時候咧，佢就講咗以後預言會發生嘅事，即係講緊而家我預言將來。咁但係當保羅嘅時候咧，佢就講神說在末後的日子。咁其實就係現在，就係當時耶穌升天咗之後，末後嘅日子已經開始，而更加我哋而家就更加接近末後，睇唔睇到？所以呢一個聖靈降臨，呢個聖靈嘅工作嘅日子，就係話俾隔離聽，就是現在，就是現在嚇。今日係冇錯係紀念，但係就喺呢一刻就開始㗎啦。咁第二好得意喎，我睇嘅時候咧，約珥嘅時候咧，佢就講你們的兒女，佢又講咗老年人先係講少年人喎。我就諗緊保羅咧就做翻好似調整翻，好似覺得應該咧後生先老先嚇，兒女後生嘅老年人。咁但係有冇分㗎？有冇話慢慢嚟後生先？男人先，女人先，有冇咁分㗎？冇㗎，係所有人啊，所有願意被聖靈充滿嘅人都能夠得到呢一個聖靈嘅彰顯。OK， 咁然後咧又有一個好得意嘅唔同喎。約珥書就講咗天上地下我要顯出奇事，但係保羅咧就講咗我要在天上顯出奇事，我要喺地上顯出神蹟。乜嘢係神蹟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可能會覺得，哇，梗係啲好 wonder 嘅嘢啦，好奇嘅，哇，令到好震撼嘅嘢，例如冇可能發生嘅嘢發生咗啊！例如中六合彩啊，我用呢個啦，中六合彩，哇，都會喺我身上，係咪好奇事，好 wonder？但係中六合彩有冇彰顯神嘅能力啊？
冇喎。所以奇事咧，好多好勁嗰啲嘢咧，未必一定係神蹟嘅喎。咁我又想問下你，5餅2魚係咪神蹟？係，點解？因為冇可能發生。咩事情令到呢件發生？神令到佢發生，但係嗰個有個小朋友做咩啊？阿耶穌話：我哋要食嘢咯，大家都肚餓啦。跟住有個小朋友咪攞少少餅啊嘛。其實嗰個就係神蹟個妙嚟嘅。咁我又想話俾你聽，你知唔知攞麵包都係一個神蹟？頭先我睇到佢話攞麵包嗰個事工有個名嘅，叫咩啊？麵包司機，唔係，佢改咗啦，我知。話呼召攞麵包嘅人啊，我想改一改啊，神蹟速遞員得唔得？嗱，我想話俾你聽，攞麵包係一個神蹟。點解？你今日去攞翻到屋企係神蹟，你有冇俾個冇唔使錢？有人幫你包好，又唔使去 bakery delight 嚟到你嘅台上面，聽朝早就有麵包食。而呢個神蹟咧，點解令我感受到真係好深有神蹟？嗰日同阿 James 講，佢就講話阿 Jerry 唔喺度，哎呀 Jerry 係咪喺度？Jerry 喺度，佢就突然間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啊？阿 Jerry 咧係做攞神蹟速遞員最耐嗰個嚟啊！係咩？係啊，阿 James 未嚟做呢個事工之前咧 ，Jerry 已經係速遞神蹟㗎啦，麵包啦講緊。係喎。跟住我諗啊，呢個係其實就係神蹟，呢個咪就係嗰個小朋友嗰個願意奉獻嗰個神蹟咯。即係阿 James 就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阿 Jerry 咧，其實咧佢要去 clinic 接咗老婆，咁跟住咧就送翻佢翻屋企，因為老婆要照顧小朋友，咁跟住咧佢就去屋裏嗰度攞麵包，令我好感動，因為點解？佢嗰個奉獻唔係淨係佢嘅奉獻啊！亦包括佢嘅家人啦，願意容許 Cherry 去攞麵包。佢嘅小朋友犧牲星期5嘅晚上去俾爸爸去攞麵包，冇得同我食飯。其實係一家人嘅事工嚟㗎。而呢個就係神蹟啊！睇唔睇到啊？呢個神蹟就係當我哋今生樂意去為神去做一個好似睇落去唔係好大嘅事，未必係奇事，但係就係神蹟。因為就係藉住神俾你嘅能力，神俾你嘅恩典，佢睇到神俾佢嘅恩典，所以佢願意將呢個恩典去同大家分享。呢個就係神蹟。你同我都係參與喺呢一個神蹟裏邊。Amen。好。所以讓我哋再一次去睇翻《使徒行傳》1章8節。嗱，嗰個 highlight 嘅部分。我相信大家應該都可以同我一齊讀出嚟啦，一齊讀好嘛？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所以係你們，我哋大家都有份。你覺得自己唔得？聖靈能夠俾到你呢個能力，俾到你能力作上帝、作聖靈、作天父，我哋嘅神嘅見證。Amen。好啦，咁咧嚟到咧，我哋即係亦都總結嘅部分。咁希望咧今日咧，即係其實就係聖靈活在聖靈嘅第一講啦，就係希望即係好比較輕強啲，引到大家咧都對呢個聖靈咧，哇！原來呢個聖靈咁正嘅呢個朋友咧，我好想認識佢，我要再多啲啊！唔係代表你冇被聖靈充滿，不過你想要再渴望一次，再更加俾佢充滿，成為佢嘅好朋友。咁我哋學咗咧呢一個幫助我哋去認識聖靈嘅4部曲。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我哋凡事要等候聖靈嚇，等候聖靈，因為聖靈講嘢㗎。有時咧，我哋自己講嘢太多、太大聲啊，或者周圍嘅聲音咧，我哋聽唔到聖靈。我哋要靜候聖靈。OK， 咁喺等嘅時候，我哋要祈求聖靈。我哋可以祈禱。
我哋 even 可以靜默，甚至我哋可以用方言禱告。我記得喺舊年有啲屋企有啲事發生，我根本都唔知點樣禱告，即係我心諗我都唔知事情會點樣發生，咁樣發生，神啊，只有你知道。而當時咧，我就同自己講，我唔可以留屋企，因為如果即係我有啲乜嘢即係情緒啊嗰啲咧，可能媽媽會睇到。我就話 OK， 而家大雨，我出去喺大雨裏邊，我就喺大雨裏邊我就禱告，我用方言禱告。我差唔多，我諗我喺嗰個冇人啊，感謝主嗰日冇人，就喺嗰個海邊就用方言禱告。我都唔知應該為自己禱告乜嘢，但係神知道，聖靈知道，好奇妙啊！一個鐘頭之後咧，差唔多一個鐘頭之後啦，我覺得好啦，得啦。至於我應該做咩，我都未知，但係我就覺得可以啦，可以啦。之後發生嘅嘢都幾奇妙。將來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原來神就透過嗰個禱告幫助我得到呢一個安慰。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夠喺靜候聖靈、祈求聖靈、倚靠聖靈，同埋睇到聖靈喺你生命嘅大能。至於喺教會裏邊，我哋頭先知道啦，五旬節我哋聚在一起。當你聚在一起嘅時候，今個禮拜甚至以後嘅日子，都係聚在一起嘅時候，能唔能夠亦都係真係同聖靈一齊同工，去諗一諗，你可以為你嘅弟兄姊妹，或者你嘅 life group， 或者你嘅同事，佢哋未必係你嘅教會，甚至可能佢未必係你嘅弟兄姊妹未信主，但係你可以問佢，我可唔可以為你禱告？好勁㗎，好多時候有啲人就會同我講啊，講佢嘅唔開心，我做唔到乜嘢，但係我相信聖靈可以。我會同佢講，我話我可唔可以為你禱告？我相信我信嗰個神，嗰個耶穌，佢會幫到你。好多時候佢哋都話好啊，為佢哋禱告。我鼓勵你，當聚在一起嘅時候，為你嘅家人、同事、你嘅 cell group、你嘅 life group， 為佢哋禱告。感謝主，我哋亦都有一個結束嘅禱告。今日感謝主，主耶穌基督，你係一個真係咁關心、咁憐憫我哋，因為當你喺釘十字架之前，你都真係語重心長話到俾我聽，你會差派呢一個保惠師，呢個安慰者嚟同我哋共行啊！甚至係唔係淨係行一陣路，佢係永遠在一起啊！感謝主耶穌基督，我哋睇到你呢一份愛，睇到你嘅靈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讓到我哋咧都係有福分嚟到你嘅呢個家，屬靈嘅家裏邊咧，係俾你祝福。我唔知道喺在座裏邊，我哋會唔會有朋友，可能係你第一次聽關於呢一個福音，又或者你聽咗好多次，但係今日你原來知道，你睇到神蹟啊！神蹟係乜嘢？神蹟就係讓到你嚟到呢一個喺神嘅同在裏邊，去攞到一個更豐盛嘅生命。若果你仲未決志信主，而你今日有呢一個感動，我鼓勵你同上帝講：上帝啊，耶穌啊，聖靈啊，我願意接受你為我嘅生命嘅主。如果你係嗰